按摩床都送過嚟俾你。係啊。爽唔爽先？爽啊！以後想爽就揾佢啦。有着衫㗎。一齊嚟到我哋不如唱首懷舊歌好嗎？識唱。不如我哋唱《新河邊親相識》。不如講翻今日講下嘢先啦。你好改咩？好驚。要問錢咩？冇啊！大家其實覺得我同張敬軒呢個熟咧，大家揾唔揾到個原因啊？其實我同佢即係講真，識嘅時候啱啱出道，喺嗰個港台劇天我第一次見到佢。第一次見到我有嗰套冇人行啊嘛。你啱啱喺行上面落嚟嘅小子，即係披頭散髮。係啦，面青口唇白咁樣。係啦，唔知點解咧，好大膽，即係唔係話大膽同我傾偈啊？係因為佢個人好熱情，變咗可以融化咗我。其實大家都融化你添啊？融化，你唔記得啦？係咩？我去過你屋企飯㗎喎。嗰啲可以。張敬軒係唯一一個男性朋友啦。哇！好驚。我可以去佢屋企瞓，而冇過火㗎。哇！咩火先？你要講清楚。你記唔記得嗰年 Pins 都喺度㗎？我哋食完係啦，食完你嗰餐泰國菜，係你個賓賓一路彈吉他一路煮飯咯。喂，我其實咧，我想你上嚟咧，我諗大家咧係想聽我哋唱歌。我跟你爆一啲，唔該。跟住唔俾我走啊佢。嗱咁啦，我覺得我今晚喺你嘅作品入邊，即係你嘅歌入邊，我揀咗一首我自己好中意嘅。心淡。咁而我又好緊張，因為我今晚我仲緊張，我完全維斯同埋你講。好啦，送俾大家呢首作品。即係聽唔知。真係。
唱翻一啲我嘅國語懷舊作品送俾大家。